想得這樣美，當中少不免道別離。想歡歡喜喜，但清楚這道理，風光怎麼會沒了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或是如同做戲，去到最尾會各自飛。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誰想講骨氣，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無非人生道理，原本無心害你。卡，你陣間打電話俾阿月，叫佢趕返嚟幫手辦嫲嫲嘅身後事。我去緊打。唔好咁啦，半家仔，唔好咁啦，你哋唔好咁啦，唔好喊啦。我知道你哋好錫嫲嫲，但係到最後嫲嫲嘅遺言你哋都聽唔到，個心梗係好難過啦。但係其實嫲嫲嘅遺言，佢講咗好多次㗎啦。我的嫲嫲是月亮，初一十五不一樣。而家嫲嫲走咗，呢兩句要改一改，佢永遠都會好似月光咁照射住我哋。佢會射住阿祖打贏呢一場官司，佢會射住你同于素秋百年好合，佢會射住呢6粒黐頭芒永遠都幸福。我的嫲嫲是月亮，初一十五都一樣。嫲嫲啲嘢都搞掂晒咯，唔好唔開心啦。嫲嫲唔會想見到你咁樣嘅。我覺得好對唔住嫲嫲。嫲嫲最錫嗰個係我，嫲嫲連臨走之前都係嗌住我個名㗎。冇理由淨係想見紅姨唔想見我哋㗎嘛？究竟同紅姨講過啲咩嚟啊？管家仔啊，你唔好咁啦。于素秋，你究竟有咩瞞住我啊？我點會有人瞞住你啫？嗰日喺你屋企一定發生過啲事，你係咪知道啲咩啊？係咪紅姨同嫲嫲嘈過嚟啊？你聽到啲乜嘢啊？你係咪想維護紅姨，所以話你唔喺屋企，所以唔講出嚟。你講出嚟啦！我真係乜嘢都冇聽過啊！我真係咩都唔知㗎。嗰日晏晝我打電話俾你，你話你喺屋企，但係出咗事之後，你又話你唔喺屋企，你一定有嘢瞞住我㗎。如果唔係嫲嫲真正遺言，呢一世都冇人知㗎。你講啦！我真係唔喺屋企啊！既然你都懵到一攤白，唔好講啦。唔係啊，我唔講俾你聽，因為我驚你唔開心啊！你坐低先啦，你聽我講啦。你嗰日打俾我同緊志信一齊嘅，我去咗佢屋企，我終於知道點解志信要不辭而別啦。原來永林有病啊！志信唔忍心，所以先陪佢翻英國醫病嘅咋。點知永林翻到去冇幾耐，因為一次醫療失誤，所以死咗。原來佢哋兩個冇結婚嘅。志信你想我放低佢，所以先講大話嘅咋。其實你仲係好關心志信，你仲係好介意嗰日點解佢會不辭而別。而家你知道啦，我諗你都係時候需要啲時間冷靜下。我唔需要時間冷靜啊！我自己好清楚自己要啲乜嘢。唔好再呃自己啦！你如果真係冇嘢嘅話，你唔使講大話，你呃我㗎。唔係啊，顧家仔，你信我啊！我唔會再呃你㗎啦。
你當係我需要時間冷靜好唔好啊？翻餅好嘴。有事。喺未曾下完呢個門口都大家仲有得掹，我哋落餐廳心平氣和傾掂佢啦，一人一半啦，好唔好？冇謂啊，燒銀紙，日日都見報，俾人笑到我哋面黃啊！欣紅女士，金太祖先生提出離婚嘅申請，法庭已經接受咗啦。而你亦都提出申訴，話家好月圓餅家全部都係屬於你嘅。你只係願意支付阿金生平時嘅生活水準，即係生活費6萬蚊。咁其實你係基於咩理由話家好月圓餅家金太祖先生一啲都冇份嘅呢？3個理由。第一，家好月圓開業嗰筆本錢，即係70萬，全部都係我攞出嚟嘅，佢一個仙都冇攞到。第二，家好月圓嗰個招牌都係我攞翻嚟嘅，同金太祖無關。第三，金太祖先生根本係一個唔識得做生意嘅人，亦係一個非常之懶惰嘅人，佢對餅鋪一啲貢獻都冇。近呢幾年甚至冇出過餅鋪，所以新一代嘅夥計根本就唔認識佢。所以我認為家好月圓佢唔應該有份。咁有個疑問啦，金太祖先生同你未結婚之前，佢都係一個小老闆嚟㗎，乜佢一個仙都冇嘅咩？佢本來有30萬嘅，我哋本來諗住用呢一筆錢嚟搞個餅鋪，點知有一晚佢嘅前妻鍾兆河女士就帶住佢嗰個有殘障嘅細女嚟到我屋企，去威脅阿祖，話如果唔俾晒嗰筆錢佢就攬住個女去跳樓死。我奶奶梗係唔肯啦，仲話要去報警。點知佢突然尖叫，真係攬住個女去窗口度，已經半個身攬咗出去窗口噶啦。我同阿祖唔忍心，終於就將個30萬俾咗佢，所以佢戶口係得返2600蚊。我諗好多街坊仲記得呢件事㗎。哦，原來係咁㗎，但係你當時嘅環境都唔係咁好㗎，你個70萬係點嚟嘅呢？嗰筆錢係我前夫于克強先生送俾我嘅，佢寫信話俾我聽，佢喺外國走水貨賺到呢筆錢，佢覺得對我唔住，佢就匯咗呢筆錢俾我，作為對我賠償。法官大人，于克強先生寫俾個當事人封信已經列作呈堂證物，編號係0012。欣紅女士，你口口聲聲話家好月圓係你一個人擁有嘅，但係根據商業登記證列明，持牌人一共有2個，一個係閣下，一個係金太祖先生。律師先生，請你留意一下，欣紅個名係放喺前邊，金太祖先生個名係放喺後邊。家好月圓餅家嘅前身點解叫做紅棗餅家，唔叫做棗紅餅家呢？可能貪順口啫，唔能夠證明啲咩㗎。律師先生，我諗你仲好年輕，喺我哋做餅呢一行係好傳統嘅，永遠都係先生夫人，唔會夫人先生。喺我開業嘅時候，我身體好差，成日喺醫院度，唔係驗呢樣就驗嗰樣。我驚萬一有事，喺遺產繼承嗰方面就會好麻煩。亦都因為我實在太愛佢，我驚啲街坊鄰里笑佢靠黐女人，靠食拖鞋飯，所以我就喺我個名後邊加咗佢個名喺度。欣紅女士，你話我仲後生，今朝仲話家好月圓嘅招牌咧係你攞翻嚟嘅，但我自細到大咧就聽慣家好月圓就等於金太祖，金太祖就等於家好月圓嘅喎。律師先生，你唔單止年紀細，我諗你仲係一個唔係好勤力嘅律師。請你翻查一下幾年前有一單爭招牌嘅官司，金太祖先生都係坐喺呢個證人欄。佢話：喂，我都唔明我老婆攞呢個招牌翻嚟做乜嘢。可想而知，佢根本都唔明呢個招牌對我哋餅家係幾重要、幾有用。佢根本就係一個乜都唔識、乜都唔理、乜都唔做、乜都係靠女人嘅男人。欣紅女士，
你上晝話鐘少河女士以死要挾你哋，搞到金太祖先生嘅戶口咧剩翻2600蚊。但係根據離婚法庭資料顯示，鐘少河女士並冇要求金太祖先生俾贍養費佢。我都訪問過，不過好多舊街坊，佢哋異口同聲話鐘少河女士並唔係一。唔該，你去問多幾個老街坊，逢係超過50歲，冇人唔知道。金太祖先生有個細佬，曾經問佢借過3000蚊，佢唔借不特止，仲鬧佢，你唔死都冇用。終於佢細佬就跳樓死咗。喺鐘少河眼中，錢係大過天，錢係大過人命。我奶奶就因為咁樣，同鐘少河水火不容。但係據我所知，你奶奶同佢關係唔錯嘅喎，相反同你關係比較緊張啦。你奶奶臨過身之前咧，仲搬到鐘少河屋企同佢住添。律師先生，請去東區醫院問下方醫生同埋嗰班護士，我奶奶臨死嗰時，佢最想見邊個？唔係嗰個拋棄糟糠之妻嘅不肖子，唔係佢嗰班孫仔孫女，係我啊！佢捉住我隻手，代佢個仔同我講對唔住，佢最後一啖氣都要鬧鐘少河係狐狸精啊！一龍小姐，請你控制。佢話最犀利嘅狐狸精啊，唔係靠燒雲面，係靠手段啊！佢話唔使驚啊，嗰隻狐狸精似咗親地龍啊！阿秋，做乜嘢啊？同阿好嗌交啊？唔怪得頭先唔坐埋一齊啦。唔係啊，冇嘢，我同顧家仔冇嘢。好媽，我覺得好對你唔住啊！頭先媽咪喺法庭講句句都係大話嚟嘅。好媽，我永遠都會記得當日係邊個攬隻腳出去窗口，又係邊個拉翻住我哋嘅。如果唔係因為你，我哋兩母女就死咗㗎啦。傻女嚟嘅，你唔使同我講對唔住噶。你細細個，何媽就睇得出你係一個叻女。而家係做咗醫生，將來仲可以幫到好多人嘅。何媽當年可以拉翻一個咁好嘅女仔，我要感謝個天先至啱。傻女嚟嘅，你唔好俾呢啲嘢影響你嘅心情啦。不如咁啦，聽我話，唔好再聽嬸啦。翻去醫院，俾心機做嘢，好冇？陸嘉美小姐，你話你同你個丈夫金永元喺結婚唔夠1個月就分房瞓，係同今次呢單官司有關，究竟係點㗎？我知道我老爺金太祖準備同殷紅離婚，仲話只係會分翻嘉好月圓1成嘅股份俾佢。但我曾經聽我先生講過，嘉好月圓開業嘅本錢全部都係由殷紅攞出嚟，而我老爺一個仙都冇攞過出嚟。我覺得咁樣好唔公平，但係我先生就偏偏企喺我老爺嗰邊。我哋因為呢件事嗌咗好多次交。後來我奶奶就約我出嚟餐廳見面，佢提醒我話我已經唔係再姓盧，係姓金嘅。佢用近乎恐嚇嘅口吻同我講，話我無論如何都要支持同埋附和姓金嘅，點樣都要企喺我老爺嗰邊咁話。我堅持唔肯，咁我哋拉拉扯扯之間，佢將我推咗落地下。當時餐廳入邊有好多人都見到㗎。衰女包，你做乜嘢啊？唔使你做啊！阿祖做咩啊？我覺得有啲頭暈啊！我唔想聽落去，太恐怖啦！係你出去，你繼續聽，一陣間同謝律師商量。鐘女士，其實我想問下咧，你同你新抱嘅關係咧係咪好惡劣㗎？點解佢會企喺殷女士嗰邊嘅？係啦。咁你新抱講嘅嘢咧係咪真㗎？你係咪曾經恐嚇同埋推跌過佢啊？係講兩句啊！你哋問完未啊？咁大個大話，你哋都會信嘅？嚇，原來講大話講到似層層啊！真係會有人信嘅。啊唔係喎，金生，但係你聽阿嬸出咗嚟，你到底去邊咧嚇？係諗住去邊度啊？我而家準備拖阿河去登記註冊結婚。咁你哋係咪？唔好理佢哋啦！哎呀，你個頭咁痛，快啲去睇醫生，快啲！咁即係有機會講，睇醫生去結婚啦！岳恩慈先生，你曾經講過，金太祖除咗對嘉好月圓餅家冇貢獻之外，
佢亦都係一個對太太唔忠誠嘅男人，所以佢同殷紅女士離婚，應該一個仙都冇得分。你點解要咁講？我都係一個已婚嘅男士，我認為一個男人結咗婚之後，就應該全心全意對自己另外一半。金太祖雖然係我親戚，但我都不屑佢嘅行為。一個禮拜7日，6日上咗前妻鐘少娥屋企食飯嘅，話就話同啲仔女聚天倫，實質就係重拾舊歡。我見過唔淨止一次㗎啦，日頭白白趁啲仔女全部翻晒工，靜雞雞摸上嚟，同個前頭婆閂埋房門，乜嘢舊情都最得翻晒嚟啦。醫生話你嘅血壓高咗好多啊！陣間上到去咧，你食咗藥好好地唞下，唔好諗其他嘢啦。冇事啊！咩嚟㗎？啲人係咪黐線㗎？錢都掉落地嘅。係咯。後媽阿祖，唔該你快啲執翻啲錢啦！做乜嘢啊？係啊，何媽，你翻得嚟啱啦！你細妹個單位啊，又俾人投訴啊，又話有好多湯豬聲喎。我上過去㗎啦，你個妹又唔開門俾我。唉，我哋快啲上去睇下啦。Selina，唔好再掉啦，好唔好啊？你做咩會變成咁嘅啫？以前我哋兩個目標好一致嘅喎，係你話俾我聽400萬唔夠我哋兩個人世，咁人哋而家俾1000萬我喺個法庭上面講幾句説話啫，差唔多100萬一句啊！啲錢唔係偷唔係搶，有咩唔啱啫？我都為咗我哋兩個將來啫。咁打句問句啊，你係咪真係覺得阿祖同阿謝有嘢啊？咁我真係覺得佢哋只係有嘢啊嘛！呢啲錢咧唔算係我揞住良心賺翻嚟㗎，10萬蚊㗎，要袋住先。打完官司之後，我哋兩公婆有1000萬。唔係兩公婆啊！我冇你啲咁貪錢嘅老公啊！呢啲錢啊，我唔要啊！咩唔要啫？錢嚟㗎！死翻我！走啦！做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嚇！發生咩事？咩嘢啊？唔好再掉啦！有未啊？係咪10萬蚊唔夠啊？單官司完咗之後，我寫200萬 check 俾你咯，唔使去做戲啦，好。喂！阿媽，我執翻啲錢先嚇。冇咩啫，我真係覺得你兩個有嘢啊嘛！將心裏邊嘅説話講出嚟，犯法㗎！香港有言論自由㗎。由而家開始，我同小三冇老公冇女嘅，我同你無兒無女當病床，我同你葉天明冇兩關係，我要同你離婚。哎呀！你諗清楚未啊？我同 Papa 啊先係你親人嚟㗎，你而家幫住外人哋唔應我哋啊？講咩都冇用㗎啦，佢都失咗上升啦。反正我都執晒行李，我幫佢酒店住2日，要早啲翻屋企啦。費事嘈你。冷靜啲啦，唔好咁嬲啦。杜定宇，得得啦。其實有啲嘢想你幫幫手。上次我同多德丁嘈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係一時意氣用事啫嘛。佢呢種人才，我點會捨得佢走啫？但係勸咗佢好耐，佢都唔肯留低。我知你同佢好朋友，所以咧，你試下幫我交封信俾佢啊，勸佢留返醫院。管家仔，你仲有冇唔開心啊？我哋2日冇見啦，我有啲掛住你啊。喂？喂，你揾過我啊？係啊，智信。咁啱嘅，我都有嘢想揾你喎。而家得唔得閒啊？嚟咗，入嚟。咦？隻狗嚟㗎？係啊，係喎。喂，有姐姐探你啊，同佢打招呼。Hello。冇聽你養開寵物嘅，又唔知你中意狗仔嘅喎，你啱買翻嚟㗎？繼續餵藥，等陣先啊。哎呀，爭少少。喂，僆仔，食藥。隻狗唔舒服咩？係啊，佢有糖尿病㗎。我尋日先喺愛護動物協會度湊佢翻嚟嘅。佢啊，細個嗰陣好得意嘅，我睇嗰啲相。佢主人咧都好錫佢嘅，不過咧就因為佢病咗，所以遺棄咗佢。咁我見屋企有地方，我一個人住咯，當佢陪我又好，我陪佢又好啦。俾人遺棄好慘嘅嗬。睇嚟你諗通晒啦喎，
其實我今次嚟咧係受人所託嘅。多得啦，有封信想交翻俾你，想叫你留低喎。你封信多得啦，我冇諗過翻去。斟杯水俾你先。不過你放心喎，我唔翻醫院啫。頭已經 plan 好咗，我會開間細細地嘅診所，啲人都係醫人嘅啫嘛。仲好啦，時間仲穩定，每日咧有3個鐘頭 break，可以翻嚟陪下佢。跟手咧8點鐘準時收工，跟住就放狗，帶佢落街散步，屙白白啊咪。到時啊真係男人老狗相依為命。不過最驚有一日翻嚟見唔到佢，調轉頭佢抌低我啫。金太祖先生，根據殷紅女士講，家好月圓開業嘅70萬本錢全部都係佢嘅，你一個仙都冇出過，究竟係咪真嘅咧？開玩笑，簡直係本世紀最大嘅笑話。殷紅跟我嗰陣時仙都唔仙啊！我哋屋企最值錢嘅就係得個大肚腩電視，都俾佢個前夫攞走埋啦。佢邊有錢出嚟做本錢啊？攞手指出嚟做本錢啊？根據殷女士所講，你當時嘅戶口只係得2600蚊，究竟係咪真嘅咧？係啊，其實我係有30萬零2600蚊嘅，但我離開我前妻同啲仔女嘅時候，我覺得心好唔舒服，我覺得對佢哋唔住，所以我寫咗張30萬嘅支票俾佢哋。當時殷紅知道咗，就話咗俾我阿媽聽，我阿媽就嘈到拆天。殷紅的確係冇出聲，佢坐喺床角尾嗰度流眼淚，夜晚係咁流，日頭又係咁流，好嘢，高招。我阿媽見到咁嘅情形，佢就夾硬攞咗我張支票，入咗落佢個戶口嗰度。即係話之後，殷女士咧就攞咗呢30萬做開業本錢，但係根據資料顯示，開業本錢應該係70萬嘅喎。冇錯啊，仲有嗰40萬，我係問一個老行家公伯借嘅。可惜公伯呢幾年已經喺加拿大度過咗身，冇辦法嚟法庭度作證。但係我記得好清楚，我係有嗰張借據嘅。最近我翻去揾極都揾唔到，我懷疑都唔知係咪有人做咗手腳。根據殷女士所講，佢話你一直都冇返餅鋪做嘢，全部都係佢一個人做晒。咁事實究竟係咪真嘅咧？荒謬絕倫，無聊透頂啊！我哋餅鋪開張嗰陣時，生意唔係咁好，全間鋪得一個師傅3個徒弟，猜皮、整餅、焗餅、包裝、門市、買貨、訂貨、送貨、派宣傳單張，全部我一腳踢做晒，咁樣叫做冇做嘢？我記得好清楚，我哋開鋪第1年嘅8月中秋，我一晚裏邊差啲死咗2次。嗰陣時掛緊9號風球，我踩住個單車去送月餅，經過中間度，一棵大樹砸落嚟，爭啲啲都係砸死我。半夜2點鐘，我趕翻鋪頭度做蛋撻，俾鋪頭聽日有得賣。我攰到暈咗個焗爐旁邊，冇人知啊！好彩有個學師仔起身屙夜尿，經過見到咋。喺我最艱苦嗰陣時，真正冇做嘢嘅係佢啊！佢嫁俾我，身體差，血壓低。我錫住佢，我唔想佢出鋪頭度捱，我淨係叫佢喺屋企計數咋。咁樣我叫我靠食拖鞋飯，我靠千兩發達。唔該 ，Doctor 醫喺咪度啊？佢走咗好耐咯喎。唔該。喂，于素秋啊，你而家喺邊啊？我咪喺醫院咯，陣間仲有個大手術要做啊。哦，咁我唔阻你嘅，拜拜。拜拜。金生，唔使咁緊張，食件蛋糕先啦。多謝啦，冇胃口。金生，唔講你唔知啊，我係你哋間餅鋪嘅忠實 fans 嚟㗎。我每一日咧例牌都要買呢隻蛋糕做早餐㗎。咁你知唔知呢隻蛋糕叫咩蛋糕啊？我俾3個選擇你啊。A 薑汁蛋白蛋糕，B
香蕉燕麥蛋糕 ，C 黑糖蛋白蛋糕。啊，我唔知啊。唔係啊嘛，阿金生，你連呢間鋪頭最出名嗰隻黑糖蛋白蛋糕你都唔認得啊？哈，咁啊真係笑話啦！之前你口口聲聲話為咗間餅鋪做到嘔心瀝血，爭啲連命都冇埋，而家居然連自己間餅鋪最出名嗰隻蛋糕你都唔認得，實情咧你根本就冇落手落腳做過餅鋪嘅工作，亦都冇理過餅鋪嘅生意。我呢幾年係少出餅鋪，係因為餅鋪上咗軌道，我仔大咗，我隻眼唔好，但係唔代表話我以前咧係冇。你想講以前啲嘢又得啫？呢個 file 記錄咗你哋公司3年嚟開會嘅記錄，殷紅女士一個會都冇缺席過，而你一個會都冇出席過，你有咩解釋？我就係嗰年之後就少返公司，但唔代表以前咧。Stop！ 得，你講以前啲嘢啊嘛，又得啫。法官大人，呢一本咧就係8年前出版嘅《講飲講食》雜誌。當時個記者訪問阿金先生，問佢有咩秘訣可以咁成功。金生話佢有3個秘訣。第一就係娶咗個叻嘅老婆，第二、第3都係娶咗個叻嘅老婆。金生，你係咪有咁講過？因為佢係我老婆，我當時要講就係因為我想令到佢開心，氹佢開心，所以我就講呢番説話。點解你要氹佢開心啊？做乜點解啫？氹佢開心咪氹佢開心咯。你要氹佢開心，係因為啲本錢係佢嘅，啲嘢佢做晒，你靠黐，所以你要擦佢鞋氹佢開心咯。唔係我靠黐，我話你直情係黐。金太祖先生，請控制下自己情緒。Sorry。金太祖先生，請問你一個男人點先至算係叫做包二奶？我唔知啊。呢度係法庭，我個問題你必須回答。包二奶咪包二奶咯，你唔識解咪上網查咯。我希望你用你自己理解嘅能力回答我呢個問題。點先至算係叫包二奶？一個男人結咗婚，外邊有第二個女人，咪包二奶咯。仲有咧？個男人成日上個女人屋企度飲湯食飯，咪包二奶咯。仲有咧？個女人肯同個男人生仔嘅，咪包二奶咯。仲有咧？個男人會俾錢個女人使嘅，咪叫包二奶咯。問夠未啊 ？Exactly， 你而家講緊嘢，正正就係你呢幾年嚟做緊嘢，包二奶。你講乜啊你？我再問你，金生，你一個禮拜有冇3、4日走咗第二個女人度食飯飲湯？我唔係包二奶，嗰個係我前妻。我睇嗰啲細路為咗做。你唔需要答我其他嘢，你淨係答我，你一個禮拜有冇3、4日上咗第二個女人個屋企度？有，但係我唔係包二奶。我再問你，你有冇曾經俾過3000萬佢？喂，佢哋冇要到嗰筆錢喎。我冇問你佢哋有要定係冇要，我淨係要你回答我，你有冇俾過佢？有，但係佢哋係冇要到。我再問你，你同呢個女人係咪有幾個仔女？嗰啲因為佢以前係我老婆，我係。你唔需要答我其他嘢，你淨係要答我，你有定係冇？有啊！明白啦，明白啦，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明白啦。金太祖先生點解3年嚟一個會都冇去開過？原因就係佢同佢個二奶風流快活，抌低佢老婆喺度捱生捱死，最後佢仲拋棄埋糟糠之妻。佢同個二奶喺埋一齊不特止，佢仲想要攞埋原本就係屬於佢糟糠之妻嘅餅鋪。Objection， 反對原訴人律師講一啲與本案無關嘅嘢。法官大人，可能係基於義憤，可能係因為良心，所以我破例第一次喺庭上面講咗一啲同案情無關嘅嘢。對唔住 ，sorry， 我問完。本案暫時休庭，聽日繼續。法官大人，法官大人，你聽我講埋先，我真係冇包二奶，嗰個係我前妻，佢冇收過我錢啊，佢唔係我二奶嚟嘅。啲仔女係我未識阿洪生啊！大人，你聽我，大人啊！做白做阿曹。喂，你哋一個月做咩嘢啫？嚟，齊齊陪阿租華啤啤佢嚟，嚟，飲杯，嚟。唔好飲啦，唔好咁唔開心啦。你以為租華唔開心咩？傻仔嚟嘅啊！你哋以為我喺法庭嗰度喊啊？其實我係笑到飆眼淚咋。日日聽咁多爛劇，想唔笑都唔得啦！阿何啊！你以前我聽你嗰啲爛劇咧，都覺得好好笑啊！原來根本就唔係嗰皮，行埋一邊。金太祖唔係家好園嘅老闆。阿何，原來你係二奶。唉，你睇咁嘅爛劇都講得出，真係你話有冇辦法唔笑到飆眼淚啊？你話？嗱，租爸，我同阿謝律師傾過㗎啦，佢話佢哋贏面係非常之細嘅。
咪係咯，負心郎，終歸都係你贏嘅。嗱，即係你周圍咁樣同人講話，我呢個攞婆啊，唔攞着數嘅，唔發出噪音嘅，好文靜嘅，有冇人信啊？冇啊嘛。有㗎，真係會有人信㗎。嗱，我哋隔離酒樓啊，菜頭啊，今日同佢嘅部長講啊，佢話封我做偶像啊。我點解？梗係啦，你條命生得幾好啊！一世人唔使做嘢，就靠女人啊發達啦！喂，佢間酒樓開我隔離10幾年喎，佢睇住我點樣做嘢嘅喎，佢睇住我點樣踩單車送月餅嘅喎，你，所以咧大話嘅嘢講一次冇人信，10次100次就會有人信㗎啦！阿卡。聽日開始咧，你就唔好再嚟法庭聽審啦。咩啊？我覆咗診啊，醫生話我心臟冇事啊，你唔需要擔心啊。總之你就唔好再嚟啦。租爸啊，我晏晝咧聽到你問前 uncle 借錢啊，你唔夠錢用咩？冇，傻啦！租爸大把錢，使乜同人借錢啫？租爸自己有辦法，自己搞得掂，冇問題。總言之咧，我一定要打贏呢場官司。阿祖啊！如果你有咩困難嘅，你講出嚟啦，大家商量下啫。唔使，總之聽日開始你哋就唔使再理呢單官司，亦都唔好再去聽審，租爸搞得掂嘅。哎呀，好啦，唉，有啲醉醉地，好啦，我都要翻去瞓啦，你哋慢慢食嚇。明白。陪住你租爸。哦，唔使，嗱，我行住直先啦，嚇。係嘛？好啊，咁今晚7點鐘見面啦。阿公啊，阿祖打電話俾我，嗌我庭外和解，佢話收翻嗰2成就算啦。哈，咁快扯白旗咧？咁都好嘅，起碼唔使益晒嗰個英律師啊嘛，嗬。阿公啊，你同我放啲料俾啲八卦雜誌話俾你哋聽，我約咗早今晚喺酒樓度庭外和解。公生，你伯爺生前同阿祖咁熟，你幫忙出庭講幾句啦，舉手之勞啫。係，我伯爺同我提過，佢借個40萬俾阿祖哥搞餅鋪，不過當時我都唔在場，而且你哋啲家事搞咁搞咁啊，我唔想上報紙啊。哎呀，公生啊！係啊，你哋再講都冇用㗎啦，你哋金老太都嚟挨過我㗎。金老太嚟挨過你，幾時嘅事啊？我過身嗰日咯，唉，一個老太婆震騰騰摸嚟餅鋪，同佢傾完，隔咗幾日，我睇報紙見到篇訃文，原來佢就係嗰日過身。成6點啦，個金生仲未到嘅。租爸電話仲係唔通啊！喂，咩話？唔該晒。原來租爸諗住瞞住我哋，同我女人庭後和解啊！佢打算攞翻2成就算數啊！你勸住佢，叫佢千祈唔好簽任何嘢。單官司其實贏面好大嘅，我哋去截住佢。嚇，寶哥啊，乜阿金老太又揾過你，嗌過你出庭咩？咁幾時嘅事啊？咪上個月18號咯，我最記得㗎啦。嗰日我老婆生日，我仲唔得閒同佢講咁多添。唉，真係冇陰功，一個阿婆病到就嚟去啦，仲騰完去西環再去上環喎。喂，咁你哋快啲去啦。咩事啊，姐？阿卡打電話嚟啊，話阿祖約咗嗰個女人要同佢傾庭外和解喎，求其攞翻2成就算喎。咁佢哋究竟約咗喺邊度啫？我哋即刻去阻止佢啦！我要翻屋企攞啲嘢先。阿紅啊，天知地知你知我知，家好園根本就係我嘅，而家俾你屈到話俾2成我都算啦。你做乜仲要提出啲咁嘅條件啊？我唔覺得我要求過分喎，我又唔係要你做乜嘢，只要你肯簽咗落去，承認你的確同鐘少學通奸，呢個根本係事實嚟㗎。我可以對天發誓啊！阿何冇講過冇做過，諗都冇諗過同我復合啊！佢又點會諗住同你爭男人啊？你呢個人真係，我諗唔到你諗嘢咁得人驚嘅。呢個問題我同你拗咗好耐，我唔想同你拗，一係你就簽咗佢，之後攞翻嗰2億幾就俾你啲仔女，一係我哋繼續打官司，繼續燒銀紙。喺呢度嚟哇！你哋收到料喎！殷女士啊，我哋收到風咧，阿金太祖先生約嚟呢度咧，想傾庭外和解喎。你哋係咪私底下傾掂咗數㗎？係咪真㗎？係咪真㗎？係啊。
我哋仲傾緊，金山主動提出攞翻嗰2成就算。我2成，金山得2成你都控制嘅？係咯，金山你係咪覺得自己理虧咧？咁啊，甄女士喺法庭上面講嗰啲嘢係咪真㗎？真㗎。阿哥啊，姐啊，唔該問，唔好問長問短啦，我冇嘢回應啊。呢份咩文件嚟㗎？唔該你哋走啦。租爆啊！做咩啫？你唔好同呢個人庭外和解啦！你叫我哋支持你噶嘛，點可以屈服㗎？翻去啦，你哋唔明㗎啦，翻去啦。阿卡，你啊！翻去啦！做爆啊！我就嚟精神崩潰啦！我唔想見到你有事啊，家！我唔想執落成屁股債留翻俾你哋啊！我唔想見到河馬當家當俾人黐口篤鼻話佢狐狸精啊！你哋翻去啦，翻去啦！翻去！你哋翻去啦！唔需要講。我喺出邊聽到晒，你哋梗係一直都好奇怪。金老太啊，喺臨終之前嗰幾個鐘走咗去邊？我頭先去揾班行家傾偈，有咗答案。原來佢去咗西環揾阿公生，翳佢出庭，又走咗去上環請阿寶哥出嚟做證。係我幾廿歲人，當街當巷俾人篤口篤鼻話我係狐狸精，我確實係好難捱。但你一個就嚟去個老人家，喺佢臨終之前嗰幾個鐘，為咗個仔，為咗成班孫，周圍撲，佢又難唔難捱咧？祖爸，快啦！聽話，翻去。我諗我哋今日都傾唔成㗎啦，你同你隻狐狸精翻去慢慢商量啦。你同我收聲啊！狐狸精！你發咩爛渣啫你？我而家全世界知道你係狐狸精㗎喎，不調翻轉頭話表嫂係狐狸精。 10幾年嚟，人前人後，我從來都冇講過你點樣搶我老公，點樣做狐狸精，一句都冇講過。今日大庭廣眾，我要做一次八婆。各位記者，你哋日破夜破，都係想揾多啲八卦新聞，啱啦。我今日可以滿足你哋嘅廣大讀者，呢個殷紅，佢係一隻徹頭徹尾嘅狐狸精。係咪有嘢想講？唔使講，係人都知道，你同表哥分開咗之後咧，表嫂先同表哥一齊嘅。你做人唔好成日掛住喺後邊，話表嫂恩將仇報。喂，表嫂啊，咪最多你餅鋪打過阿公大把。但呢度有一沓舊相喎，可以證明你喺度講緊大話。係咩相嚟㗎？咩相嚟㗎？大家唔好緊張，我會逐張解釋俾你哋聽嘅。呢啲相咧係可以見證咗殷紅做狐狸精嘅心路歷程。呢一張1982年，佢要同個相契喎，斟茶俾我飲啊。後邊仲有佢嘅留言，係親筆留言嚟嘅。何姐能夠和你義結金蘭，是上天給我最大的恩賜。紅阿公，我哋走。喂，冇走，走啊！呢一張1985年，我同佢一齊去參加個婚禮，新娘個花球掟中咗俾佢啊！佢眉開眼笑，死攬住個花球。其實當時佢已經結咗婚，同老公好恩愛，婚姻美滿啊！但係佢就死都唔肯讓俾啲未嫁嘅女仔。大家睇下，佢笑得幾咁燦爛。鐘少紅呢一張仲精彩啊！佢俾佢老公拋棄咗，要佢跳樓又死唔去。我請佢去台北旅行散下心，點知行下唔見咗佢喎。原來佢買咗2打雞蛋，走咗去狐仙堂拜狐狸精啊！當時佢仲話：點解做女人要咁蠢啊？搞到做俾人拋棄嗰個，點解唔去搶啊？哼！俾人哋話狐狸精有乜所謂啊？最緊要到最後贏嗰個要係自己啊！你哋呢度有冇邊位小姐不知自愛要做狐狸精？咁今日就要把握機會啦！快啲拜佢為師學藝啦，等佢過翻2招俾你哋啦！你信唔信我告你誹謗啊？呢度係高升酒樓，唔係高等法院。你亦都唔係律師，你冇權對住我 stop。我中意講咩就講咩，黐線㗎！你唔好走啊！唔使黐打我你！你信唔信我告你哋非法禁錮啊？呢度仲有一封信，呢封信咧就係殷紅寫俾金太祖先生，入邊寫得好清楚。佢叫阿祖拋棄糟糠之妻，劈低6個仔女唔理，走去同佢一齊。
我而家大聲到俾你哋聽。管家仔，守住個門口，冇俾佢哋走。哦，好咗啊！鐘女士啊，請問呢封信係點樣得翻嚟㗎？有一晚，阿祖飲到爛醉如泥翻嚟，我喺佢件衫度揾到，同我錄低每一句説話。我要告佢偽造信件，蓄意誹謗。阿祖已經6日啦，你已經6日冇同我講過嘢。你為咗避開我，甚至扮病唔返餅鋪，我個心真係好痛。嗰種痛比較起阿強拋棄我嗰陣時更加痛。但係我知道唔應該怪你。由我寫信俾你，約你去獅子山公園見面嗰日開始，我就知道我哋條路好難行，會有好多眼淚。阿表叔啊，唔好留喺度聽啲廢話啦，走啦！嗱，邊個阻住我嘅？打999報警！殷女士，唔好走啊！我哋有好多嘢問你㗎。係啊，殷女士，講多兩句好啦，我哋唔使急，篇文章作得好好啊，我哋喺度慢慢聽。祖哥，本來我都好想學阿何一樣迴避問題，但係原來我做唔到，可能係因為我愛你太深，你堅強啲。唔可以再咁樣拖落去，拖落去嘅結果只有我哋所有嘅人都一齊痛苦。我向你保證，我會對待你嘅仔女好似對待心女一樣。祖哥，我寫呢封信俾你嘅時候，我心情真係好亂，我肚已經漸漸大。我去睇醫生，醫生話我身體太虛弱，唔可以落。命運點解真係要咁樣對我？強哥離開咗我想死又死唔去，而家又是係咁。祖哥，我對你有時真係覺得好矛盾。有時候我覺得你係世界上一個最好嘅男人，有時我又覺得你太狠。唔通你真係要見到我一屍兩命，你先會知道我對你有幾真？祖哥，我無求啦，我只求你好好地照顧我心女，祝你一家幸福。殷紅。呢封信每一個字我都記得清清楚楚。呢封信由頭到尾我都唔知背過幾多次，就係因為呢封信改變咗我一生嘅命運，就係因為呢封信令到我做錯咗，錯到冇辦法翻到轉頭。祖爸，係咪祖爸？你哋呢篇文章作完未啊？我唔需要再聽啦嘛，我哋走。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誰想講骨氣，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在抱着時候知己知彼，在對立時候爭取勝利，無非人生道理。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